街場小知識，唔識你就會俾人排斥。歡迎大家嚟到第4集嘅街場小知識。今集咧教大家咧就係計分啊！咁喺香港到底會係點樣計分呢？咁一般咧我哋香港街場咧就會分咗做打21分或者打31分嘅。咁多數咧3打3先會21分，4打4咧就會去到31分。3分線外嘅就係3分啦，3分線入邊嘅就係2分啦。不過咧喺香港計分咧記得要小心以下呢幾種人。啱先冇計喎，而家再計過啦，再計過啦，好咩話？21對12，你哋 head， 你都傻嘅，我哋 head 啊，我哋21，你12咋？咁啊，大家記住啊，雖然香港咧係一個治安非常好嘅地方啦，佢哋唔會偷你啲嘢，但係會偷你啲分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嚟到香港打街場咧，就一定要計好自己啲分啦。好，咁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咧，就學識咗點樣喺香港嘅街場計分，唔好再俾人哋偷偷地攞走呢啲分啦。同埋記得 follow 我哋，學習更多街場小知識，你就唔會俾人排斥。